完成。大家好，今日想教大家整一款我最中意嘅菜式，就係咕嚕肉啦。經常去到大排檔都一定會叫㗎。好多人成日都問咕嚕肉、生炒骨到底係咩分別？其實兩者嘅做法都係一樣嘅。咕嚕肉就啖啖肉，生炒骨一定有骨，只係選肉部位唔同。咕嚕肉就會用上梅頭豬肉，而生炒骨就會用排骨部位。兩樣咧我都好中意嘅，只係睇心情嚟揀食邊樣啦。呢個菜式最重要就係外脆內軟，而個糖醋汁就要酸得嚟夠甜啊！材料非常之簡單，材料有梅頭豬肉、洋葱、菠蘿、三色椒。而糖醋汁嘅材料就有冰糖、片糖、番茄醬、白醋、椰汁、檸檬、酸梅、鹽。差唔多1斤豬肉就夠2個人食啦。好食嘅糖醋汁，呢啲材料係唔少得㗎。嗱，肉咧可以用急凍，亦都可以用新鮮嘅。如果有新鮮啊，最好梗係去街市買呢個新鮮豬肉啦。啲梅頭豬肉幾多錢啊？38。俾2斤啦。呢種茶樓嘅？唔係喺屋企煮。做咕嚕肉最好梗係用呢個梅頭豬肉啦，般肥瘦，炸出嚟咧就會外脆內軟，亦都有人中意用5花腩嘅，但係我個人覺得炸出嚟啲肉比較硬少少，所以用梅頭豬肉咧最適合啦。嗱，啲三色椒咧洗乾淨啦，嗱，生熟食物咧記得要分開啊，大概1/3個啦，刮咗啲籽佢，3角咁樣就夠啦。洋葱個半個啦，3刀就得啦。搣開佢先，全部都分開裝嘅喎。菠蘿2片就夠啦，都係3刀。幾多菠蘿？有時街邊嗰啲啊俾3、4嚿你嘅咋。首先係洗乾淨啲肉啦，跟住用廚房廁紙嚟吸乾水分啦。切豬肉嗱，呢嚿半肥瘦啦，幾靚嘅。大概麻雀咁嘅 size 啦。嗱，我用咗500克豬肉啊，呢度切到19件，就夠晒2、3個人食噶啦。預備蛋白隻先，淨蛋白啦。好，醃肉啦，可以落少少胡椒粉啦，半茶匙嘅鹽啦，半茶匙嘅糖啦，1茶匙嘅紹興酒啦，1茶匙嘅生抽啦，2茶匙嘅生粉啦，等佢有翻少少底味嘅。跟住而家落1隻蛋白。淨係蛋白得啦，唔使落蛋黃。咁啊，撈勻佢啦，等佢鎖住啲肉汁，等佢半分鐘，等佢吸一吸先啊。好啦，最後啦，可以落少少麻油鋪翻個面啦，生油都得嘅。包好保鮮紙。嗱，我哋擺雪櫃最少醃佢30至60分鐘啦。一個好食嘅咕嚕肉咧，糖醋汁都係非常之重要，所以做嘅方法咧會複雜少少。嫌麻煩啊？嫌麻煩唔好自己做啦，叫外賣啊嘛。不過通常送到上嚟都唔脆啦。唔緊要，下次教大家整一個簡單啲，但係味道就會單調少少。嗱，呢個糖醋汁咧，我已經用過唔同嘅配方試過幾次㗎啦。而呢個配方咧就係大排檔嘅風味。今次嘅甜味用咗2款，酸味用咗5款。材料越多咧，做出嚟嘅味道越有層次。當然，如果你想最簡單，可以淨係用砂糖同埋番茄白醋。容器都非常之重要㗎。嗱，記得唔好用鋁、生鐵、不鏽鋼呢啲鑊，因為長時間煮酸性咧可能會釋出金屬，又傷直鑊。最好係用玻璃或者係陶瓷咧，咁就比較安全啦。我今日咧用到陶瓷鍋啦，2片片糖啦，就160克，大概86克冰糖啦，大概400毫升嘅水啦。嗱，我哋預早咧放晒啲糖溶一溶先。檸檬啊，我哋揸啲檸檬汁啦。酸梅啊，酸梅切一切佢。呢個鹹水梅係一般乾貨雜貨店都可以買到噶啦，抌埋落去啦。如果冇呢個鹹水梅咧，你用呢個2茶匙嘅酸梅醬都得嘅。再加入白醋啦，再加入1茶匙嘅鹽啊，提升佢嘅酸味。而家最主要係浸溶啲糖，等佢轉頭煮嗰陣唔使煮咁耐。篤下啲檸檬啦，而家準備個茄汁啦，熬勻佢先。椰汁啦，搖一搖先。好，開中火先，倒入去啦。我夾翻啲檸檬皮啦，我淨係要檸檬汁同埋佢嘅香味啫，驚再煮咧佢會有苦澀味。放啲糖落去先，啲核同啲梅都唔要啦，煮一煮啲糖先，大概5分鐘滾起啦，啲糖都溶晒啦，我哋落埋個茄汁啦，煮開咗啲茄汁先，落埋啲椰汁，嗱，而家煮咗9分鐘，滾起晒，我哋煮多佢6分鐘度啦，最主要係收翻結個汁啦。好，煮咗已經15分鐘啦，咦，見到結結地咯喎，熄火啦我哋。
係啊，啲結結地就 O K 㗎啦。我哋攤凍佢，入落一個乾淨冇水分嘅玻璃樽。如果唔受污染嘅話，我哋大概擺喺雪櫃可以保存1至2星期左右嘅。一碗出嚟先，轉頭用嘅，大概200毫升到啦。一煲嘢咧，大概可以煮到3、4次咕嚕肉嘅份量啦。啲油啦，好拎翻個肉出嚟先。啲肉都醃咗成個鐘啦，準備生粉啦，倒晒啲生粉度啦。嗱，之前我已經試過炸幾次嘅，分別就用呢個生粉同埋呢個番薯粉去炸，咁結果炸出嚟咧就係生粉炸得外脆內軟，番薯粉咧就炸得比較硬身少少，所以我建議最好就係用生粉炸得㗎。嗱，撈到去確保佢每一嚿肉都有粉啦，我哋。哇！最後尾撈出嚟咁大碟，睇嚟都要分2次炸㗎啦。但係你平時茶餐廳冇咁大碟嘅啫嘛，可能得一半嘅啫嘛。160度啦，鑊啦。你唔好喐佢先，等佢定一定型先。油鍋唔係好大咧，所以就要分2次炸。出面啲餐廳油鍋夠大就應該係1次落。好，1分鐘左右啦，睇下先。因為1次落太多肉咧，佢會急劇降溫嘅。為咗保持佢個質素咧，所以我唔落咁多，主要都係慢火浸熟啲肉先。炸3分鐘之後咧，油都會飆高嘅。咁我哋可以轉翻細火啲，因為啲肉都已經熱啦嘛，油咁咪升高。哇，好熱！我炸咗5分鐘啦，基本上肉咧熟㗎啦。咁我保持喺160度左右，開翻個中火。落埋其餘嗰啲啦。好啦，5分鐘我哋都係留俾佢先啦，留翻啲沙先。開翻個大火升溫，大概去到190度，我哋回鑊翻炸第2次啦。量多，我哋炸佢1分鐘啦，翻炸1分鐘，我哋夠鐘記得。好，拎起晒先，熄火。哇！喳喳聲啊，好香啊！睇見都好想食啊！嗱，最好擺個網上面隔油啦，然後攤凍佢啦，唔好擺喺啲廚房紙上面。如果唔係咧，佢浸住啲油咧會淋晒嘅。俾大家聽下個聲，哇！好脆啊！開細火先，加少少油啦，落洋葱，炒香啲洋葱啦，讚少酒啦。洋葱嗰啲香味，加入菠蘿，煮一煮啲菠蘿咧，可以帶出啲鮮甜味嘅。跟住落埋3色椒啊！好，炒3分零鐘，好上碟，唔使洗鑊啦。呢度200毫升嘅糖醋汁，小心呢個糖醋汁好多糖啊！所以好易乾晒，煮咗佢分零鐘，咦，見到開始結身咯喎，咕嚕回鑊，好，熄火，配料落去，上碟，完成。請物骨食一個先好冇？你中意食雞嘅好冇？嗱，食啦 ，OK。有雞食，好味好味。終於到我試食啦喎，最中意食嘅，試下先，俾大家睇下先。好。喺邊度啊？ก๊ก๊聲啊，好食過街邊嗰啲啊。我最內軟就係呢種味啊，個味道又酸又甜 ，perfect 啊！100分滿分，我俾自己200分。我開餐廳啦，開酒樓啦，咁仲冇得輸喎。個咪喺度，我行近咗個咪先，俾大家聽下聲。聽唔到啊？佢外脆內軟得嚟，唔油膩，酸酸甜甜，好開胃。洋葱，個洋葱咧只係炒咗陣，所以佢就半生熟，食到新鮮嘅洋葱味，好清爽。小新最憎嘅青椒，我細個唔中意食嘅，次次都唔食。啲人大咗覺得好清爽。佢呢個咕嚕肉，怪講嘢，紅椒同青椒一樣味，罐頭菠蘿，好鮮甜啊！哇，仲好脆啊！
真係食到停唔到口。用呢個梅頭豬肉就係肉質鮮嫩，半肥瘦，外脆內軟。OK， 好好味。到我食未啊？哦，鏡頭冚嗰個人咧，而家同蜜瓜嘅樣一樣，有一睇冇得食。好啦，我要成碟上繳俾我嘅女王啦。講先。好啦，如果你都中意食呢個咕嚕肉嘅話，咁記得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我哋下集再見。蜜瓜都係太美味啦，食埋呢個雞碎啦，雞肉碎喺度。係啊，下集你想睇我煮乜？留言我俾我知。好唔好食啊？好好食啊！好食啊！好食啊！好啦，食嘢先啦，開餐啦，今晚未食晚餐啊！